咁我哋睇下呢度，你繼續寫啊。我喺度講呢度寫得噶啦。My mother drove me to the suburbs。咁佢媽咪就車我去嗰啲郊區啦。On the first day of my school holiday。咁我學校假期嘅第一日，咁車咗我去郊區。咁 after a 3-hour drive，咁經過一個3小時嘅車程啦，we pulled up outside a cottage。咁我哋就喺一間小屋出面停低咗。I was exhausted，我好攰，and hungry，又肚餓又攰，and glad to reach our destination。咁就好開心啊，終於到咗呢個目的地。咁 I climbed out of the car，我就爬咗出車出面啦，carrying my luggage with me。咁我帶咗啲行李。咁 as my mother sped away，我媽咪就開走咗架車。I felt tears roll down my cheeks。咁我感覺到啲淚水喺我塊面度流落嚟。即係喊緊啦，佢喺度。I had not been separated from my parents before。我未試過同我嘅父母分開㗎。咁 they had to go overseas，佢哋要去海外 for work，咁要工作啦。So they arranged for me to stay with their friend。咁就安排我同佢哋嘅朋友 Miss Gray 一齊啦，暫時。好，I wiped my tears quickly before walking along the cobblestone path。咁我就抹走啲眼淚啦，然後就沿住嗰條石路咁樣行去呢個 front door 啦，咁行去前門。咁 I took a deep breath，我就深呼吸，然後 knocked on the door，跟住敲門。佢冇請假，呢個我唔知道嘅，我要問下。唔該。Before long, I heard the sound of slippers shuffling to the door。聽到有人着住拖鞋咁樣行過去門嗰度啦。咁就 door creaked open，個門就打開咗。And I find myself looking into the kindly eyes of a wrinkled-faced lady。咁就見到一個面上面有皺紋嘅女人咧，就喺我面前出現啦。咁佢望落好友善嘅。咁 she grinned and pat my head kindly。佢就對住我微笑，跟住就拍下我個頭啦。咁 I carried my luggage and followed her down an airy passageway。咁我就帶住個行李，然後跟住佢行落呢條好空曠嘅道路。咁 to a bright comfortable room，咁就行咗去一個又明亮又舒適嘅房啦。She told me that this room would be my room for the next few weeks。佢同我講呢間房咧就會係你嘅睡房咁樣啦，喺嚟緊幾個禮拜入面。I nodded and gave her my brightest smile。咁就點頭啦，然後對住佢笑咗一下啦。咁 the room was much bigger than my room at home。咁呢度呢間房咧就遠遠大過我屋企間房。咁 from the window 透過個窗，there was also a beautiful view of the garden。有個好靚嘅景色，見到個花園啦。咁 I might not be able to see my friends for a few weeks。我可能有幾個禮拜見唔到啲朋友。But the place was beautiful。不過個地方靚唔靚啊？嗰度靚係啦。Perhaps staying with Miss Gray might not turn out so bad after all。係話或者其實我同呢個 Miss Gray 一齊住都唔係我想象中咁差啫咁樣啦。好，寫埋啲解釋先。多唔多字未寫啊？你圈個圈咗未？叫你揾時間詞，可能做到兩個，淨係做咗一個，然後就唔做啦。唔做有咩分別咧？我等你寫埋先啊，你快少少。咁星落你做住隔離嗰版先啦，或者做住長題目都得，MC 長題目。好核突啊！坐翻好，何星樂坐好啊！一車拎起原子筆。大家教會做得明啊呢個。花係非常之係啊，5 step 件事就我再講多一次，呢個 flash。排句成段。
重要點啊，到從最後先至排序，排序係最後一步先做嘅步驟。聽得明白嗎？寫筆記。首先第一步速讀所有句子一次，寫低佢。速讀唔係叫你好快咁讀一次，係叫你好快咁睇一次，係快速閱讀嘅意思。跟個或者啊，最尾嗰行。好啦，咁我就去題目度先。咁我哋趁住呢個閱讀嘅時間，就要做我哋第二步嘅嘢，揾主角時間填答。好啦，咁我哋繼續。佢問你 Where did the writer？ 大家都知道第一題。Where did the writer go on the first day of his 或者 her school holiday？ 第一日去咗邊啊？佢去咗邊啊？呢個係我指俾我睇，個 mon 嗰度指去咗邊啊？第一日。係啊，邊個啊？第一行咪有咯，邊度啊？去咗？喂，呢度啊，題目啊，第5版啊。喂，第5版啊，邊度啊？對式眼即係關係啊，去咗邊啊？佢第一日 First day holiday 啊，去咗邊啊？去咗 holiday，去咗地方啊？導遊喎，郊區係啊，郊區呢度，揀低佢，跟住寫 Q1，去咗郊區咯。跟住何星樂主角動詞補充，主角關於mother 啊，主角啊，第一題問題嘅主角係邊個 Peter ？The writer。好，跟住還是咪 did 同埋 go 咯？did 唔要 go 轉咩啊？ ED when 係啦。好啦，幫我加翻個咩字啊？你會 the writer went 係咪都寫 the writer went 郊區啊？郊區係咪就咁寫啊？定係要加個咩字 went on the first day 唔係爭咗個字 went 咩啊？went 佢話 I go 咩 school？I go by school，I go to to school 呢度爭咗個 to 字啊，幫我加翻個 to 字落去。呢個 the writer went to 呢個寫答案，然後再寫 on the first day of his 或者 her school holiday，O 唔 OK？記得寫埋個 to 字，得唔得？好，第二題啦，我哋唔寫住，你講晒先。我哋唔寫住，我哋唔寫住，同埋個 writer 有個 the 字喺呢度。歐開信有個 the 字喺度。The writer 同埋呢個照大街。好，第二題。How did the writer feel when he 或者 she arrived at the destination？ 好，我哋先主角動詞補充先。海神，主角係邊個？第二題。How did the writer feel？ 邊個係主角？ waiting 咩 writer？The writer 要寫埋個 the 字。還是呢？ did feel 係 did 同 feel，did 唔要係啊 feel 住 felt 係啦。個 writer 覺得點樣？就 when he 或者 she arrived at the destination。到星我揾答案啦，覺得點啊？佢到咗之後，期待，好肚餓，唔係好疲勞。加埋先。揀啲咪先？冇錯，全部都係顏色。嗰啲計1、2、3、4先啦，揀晒未啊？揀晒，好。又攰又疲累啊嘛，係咪啊？時間順序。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要跟翻究竟活動。係啦，咁又攰又疲累咪喺度咯 ，exhausted and hungry。流逝嘅。我幫佢寫 Q2。唔會，我一定係好。好，跟住我哋下面。係啦。好，第3題問星樂 ，Who greeted the writer at the cottage？ 主角係the
waiter 真係。完成排序嗰度，唔係當你有 who 嘅時候，邊個先係個主角啊我哋拉落個？who 先係個主角，去咗，引咗嚟到排序。跟住 greeted 咪係二咯，得唔得？補充喺邊度啊？星樂補充咪就係 waiter read 後面啲字，the writer at the cottage 係三補充，確認唔嘅。係間咗補充先，快啲，陣間冇得翻嚟㗎啦，冇得睇㗎啦，跟住又唔識做㗎啦。同埋揾詞邊個歡迎個作者啊？喺間小屋度。呀咩人啊？講廢話係咩人啊？多數邊個人啊？冇錯，冇人冇人。冇人喂，邊個啊？快啲答我啦！邊個歡迎佢啊？ his friend Gray 睇 Miss 啦 Gray Gray，間住 Miss Gray 啊唔係提子唔係，Gray 係提子，Grape Gray 先係提子唔係啊grape ，Grape 先係提子哦，先生。好，間得未呢度 Q3，陣間唔翻嚟㗎啦，自己做㗎啦，間間咗好。第四題，How long was the writer going to stay with Miss Gray？幾耐啊？佢要 stay with 呢個 Miss Gray？唔知間低佢先啦，喂，唔好再答唔知啦，要揾㗎嘛自己，間低佢，間咗未？我哋間未咁你間咗先，好啦間我想問間咗先，快少少。幾耐啊？歐海順，海順幾耐啊？馬拉個人啊，我哋睇翻成句，佢話目前香港最大型嘅馬拉比賽內容唔知係所有嘅要陪佢幾耐啊？理解到一個星期唔係一個星期，我哋一定要理解咗究竟專心拍片，我哋一定要理解咗究竟乜嘢係我哋個主題。有幾個提示嘅呢度係咁。 3 hours 梗唔係邊度 3 hours 啊？佢搭車搭3個鐘啫嘛。呢度望住呢度，the next few weeks 嚟緊幾個禮拜我要住喺嗰間房啊嘛，係咪？跟住佢話咩啊？I might not be able to see my friends for a few weeks 啊。有幾個禮拜見唔到我朋友啊？A few weeks 啊，a few weeks，即係幾耐啊7日？A few weeks 喎，地方唔係7日㗎啦。 few 係一些禮拜啊，咁即係3係啦，即係數個禮拜見唔到佢咯。不過寫埋 few 係代表幾個啊？係咪有分？幾個禮拜見唔到佢啲朋友啊，又要住幾個禮拜啊，咁即係佢停留幾耐啊？我講第幾個禮拜咯，係咪？好，a week 唔係啦。佢話 serve 係咩意思？幫我寫數個啊。全馬、半馬同10公里3數個咪即係幾個咯，係咪？咁答案應該係邊個啊 B ？B 係啦，呢個自己寫啦。好，第5題，What could the writer see from the window？ 我寫 see from the window， 透過個咩 window 係咩意思啊？ window 嘅窗透過個窗可以見到啲咩啊？揾 window 啊？俾項目下面呢個可以見到棵樹點解嘅？冇錯，點知㗎？做第一個配對 B 同埋 C 配對順就咩啊？呢度寫， from the window 跟住話 there was 咩啊？ garden beautiful garden， 間低佢咩叫 garden 啊？你真係花園花園，啲咯花園，啲花園。嗰個未花園園呢個係花 A 咯 A 真咯係花園，咁 A 點解會咯係咯？咁點解呢個係花園啊？ A 你哋係常識唔太好喎，呢個係花園，但係有啲草嘅呢個先係花園啊，呢個係農場嚟㗎。OK，好，跟住呢度，the writer stayed with Miss Gray without his mother in 乜嘢啊？in 係個地後面，即係呢個係跟一個地方咯。我寫埋地方快啲。個提示喺邊啊？係嚟佢會同呢個 Mrs Gray 一齊講得咪，without his mother， 咁一定係響，其實或者 her mother in 啊咩啊？係咩地方啊？所以揾 in 啊咩啊？做一個配對。好啦，頭先講郊區所以 B C 定係 D A？ 哦，B C 揾乜嘢啊？咩 call 咩係啊 cottage 間低佢一見到個馬拉松比賽嘅例子。呢個係 Q 六，自己寫答案。好，而家幫我做晒成版佢， what 我做答案俾晒你啦，你自己做快啲。做完？嘅，有。
What？呢個係中國。快啲做啊！快啲啊！冇奶奶錯啦。我間住第一題咧，我間住都夾埋個哚字噶嘛，你唔使個哚字嘅。你圈住。呢個先。好啦，佢仲有冇其他嘢要圈啊？有錢。邊度？呢個字寫定錢，呢個係咩嚟啊？時間時間。好快做完嘅，第二咪第三。好啦，唔好嘈啊！錄緊嘢啊！我都主角啦。邊個嘈咧？send 俾佢媽咪睇。邊個阿媽？你哋媽咪咯。有。嗰個冇啊。邊度啊？我咁樣不打。呢個係唔係啊？好似係一個字啊。跟住 B 係咪啊？係啊。好啦，不但係咪啊？而且係啊。同埋又係啊。呢啲全部都係句式。句式同關聯詞。邊題個？邊個咁？係啦，邊個考邊個就係重點嘅喎。我哋嚟睇下啦。呢前面哇！邊個係傾啊？一定係一個寫錯字啊！呢個女仔係傾嚟嘅咩？可以變喎，真係第一個。用藍筆改正，藍筆紅標細搞笑。嘅句子，咁我哋嚟睇下啦。佢喂，話寫晒未啊？快啲啊！唔等你啊！既是有趣嘅玩具，你頭先冇揀咩？咁讀啊，你自己揀先。發明咗風箏。既同你咁叻，做埋第四版啦。玩具嘅關係。我話好分法，佢哋兩個係一個關聯句式。既乜乜又乜乜，講緊嘅係風箏有兩個唔同方面嘅好處，又或者佢可以做啲乜嘢？第一個係有趣嘅玩具，第二個係用途多嘅工具。呢兩個都係風箏嘅用處，所以既又連埋一齊 C 同埋 E 配對，聽唔聽得明？聽得明。照住寫。OK。我而家我發現有乜嘢？唔好放啲筆。好啦，快啲啊！繁木喺度。佢一定會連埋一齊啊！唔等你啊！快啲啊！09分啦已經。係仔不但，而且呢兩個係遞進複句。特別特效，但係佢哋都係關於句式嘅嘢。快啲快啲。都要。古代啊，叫做陣間講，我陣間講。功課功課先啦。間嘅最兩個唔同嘅風箏用法，呢個係用法一，一個係用法二。行先定寫下先啊？都係 A 同埋 B。冇錯 A。好，我哋去第二版。我去第一版寫功課先。第一版。哇。Homework 我 page 哋嚟睇幾啊？一。總共而家1啊，1至12好唔好啊？等下。哦。 A 1同埋6、2、8。 6、2、8係啦。喂，但係第一版你唔做嘅，點解？你就係做上面嘅。跟住咧，錯抄。E 係個配對 ，B 行先。跟住講完等陣啊，錯抄 B 同 D。定幾啊？
乘幾啊？乘乘2好啊，乘一，所以 C 之後就加 C，最後係唔係錯好多啫。見到點樣做嘅？先交兩次啦。好，後面呢度你哋記住，我哋寫翻中文解釋 ，all the 係講緊所有啦，most 係大部分，some 咧一半，係得有些啦，no 係冇，係啦，沒有。好寫未？好，快啲寫，鉛筆寫，快啲鉛筆，快寫快寫。三條呢條簡單啲嘅，咁我哋下面就係咁做嘅，超容易啦。冇錯。 Candice 就問：Did you do 咩 housework 啊？你有冇做晒所有家務啦？all 喺做嘅嘢，all 咗 housework。佢話冇啊，跟住個 just 啦，我只係做咗咩啊？一些咯，係咪？I just did 呢個係我哋今次嘅時間。啲 nothing，我指示啊 no，幫我寫雲密布上語啊。雨，發生啲咩事啊？心嗰啲天氣會嗱，讀緊音㗎，會降晒小心啲啊！氣好，I only hung up the washing，我淨係晾咗啲衫，同埋摺咗啲衫。咁 why didn't you do 咩啊？點解你唔做晒咩啊？落嘅時候會發生點解你唔做晒全部全部家務啊兩個配對啊？ ？Because I was busy today，今日好忙咯。我有咩時間去做剩低啊？幫我寫 the rest 係剩下的。水務咁，所以發生啲咩事啊？寫餘下的啊！快啲。我有冇時間做剩低嘅家務啊？冇時間，因為超忙啊嘛。圈住個 very busy 啦。好，after school I went to my grandpa's home，去咗阿爺屋企去慶祝生日，乜嘢親戚都參加晒，超多人啊。係啦，all my relatives 啦。 B 要一齊。好啦，佢問你買咗啲咩俾佢啊？我買咗咩花俾佢啊？水務會係咪買咗所有花俾佢啊？唔係買咗咩花啊？好嘈，買咗咩花？心咯，心係啦，買咗一支花俾佢，跟住幫我圈住 Only Auntie Effie didn't like it，得佢唔中意啫喎。咁咩親戚覺得好靚啊啲花？全部都大部分係啊？點解大部分嘅？因為佢話有個人唔中意啊嘛，係咪？咁咪真係大部分都中意咯。Most relative。好啦，By the way，how are you today？今日你點啊？跟住話我好好啊。今日有冇使唔使翻學啊？唔使都你做咩着校服嘅？你今日你咪放假啦咩？未啊，好，下面呢你都放緊假，放緊假你唔係着緊校服咩？但係我唔係放緊點假，解嘅？我翻埋今日未放。我翻埋今日。好，I could finish 咩 my housework 啊？放假咯，係啦，可以做晒所有嘅 housework 咯。幾時開始放假你？放咗啦，係咪啊？開心。放咗假未啊？幾時開始放嘅？係啦，又稱方或者黃奕，呢兩個係佢嘅3月餐名。 2星期幾啊？不如講。好啦，唔記得就算啦，拎藍筆出嚟啊！係翻藍筆。佢有其他嘅，所以 M 同 B 放假放得太開心啦，都唔記得咗幾時放假啦。跟住 ferry 啊，所以幾多3日。咩 ferry 啊？係啦，by ferry 交通工具。跟住圈住個 island 啦，島啊用咩？應該岸咯係啦，要大街，但係記得咗就錯咗啦。好，the sea，好啦，喺海嘅邊度游水啊？圈住啲字去快啲。平咯can ，in 啊，佢圈咗字未啊？快啲圈字，藍色筆嗰啲字。係咪即係嗰啲字嘅？媽咪又游水又飲嘢飲，兩個剔嚟嘅喎，填咩字啊？應該 and and 好似象鼻嘅口氣，咩叫口氣啊？好啦，I built a sandcastle with Auntie，咁我就同阿姨喺度起個城堡啦。呢個 beautiful 好靚。咁 Dad prepare some snacks 咩？阿 Sa 俾我哋啊，to 唔係 to for us 係啦，for us。嚟跟住應該係 prepare 啊，我哋 prepare 配貨嘅，好啦，幫我寫吸住跟住。之後
佢咧會有一啲好似咁樣嘅嘢。好，呢度 in the evening 我哋去咗個 Chinese restaurant，去咗嗰啲中國嘅餐廳啦。咁 the food was yummy，啲嘢食好好食。貴係好定唔好啊？唔好，唔好。答案係 But but。有隻嘢，好，幫我剔埋先。呢個就係隻烏蠅啦。所以佢嘅口係咁我講隔離嗰版啦，隔離嗰版做生嘅晒啦做晒咁好犀利。咁我哋繼續先。咁你講答案俾我聽啦。第一個 nervous。會唔會係？我諗下先。第一題咧，我覺得你幫我改翻。第一題應該 afraid 會好啲。啊，點解 afraid 好啲咧？你好因為驚。下面呢個望落去先係緊張啲啊嘛，呢個望到佢就係要暈低啦，佢好驚。呢個食嚇咗佢啊！拍咗啊！埋一齊啦，真嚇頂。好，第二個個樣咁樣喎，好嬲係好，angry，震撼嘅，最後見到有個關聯係咩？有好啦，好眼瞓係咩啊？真㗎 lazy，tired， ，tired 係啦，你瞓覺啫。咦，好啦，咦唔係 tired 喎，搏咩唔係邊個？lazy，睇下先。呢個係 lazy 啊？好怕。睇下最緊份先。跟住下一個咧，下一個咪 excited，其實 excited 啊，隻眼都開大光。之後 happy 幸福。有幾個都係瞓緊覺嘅樣嘅，所以你呢個寫 lazy 啦，得唔得？咁嗰兩個做咩嗰兩個你寫埋啊，呢個冇電嘅咪好攰咯。 ？tired，咁嗰個瞓覺呢個搏啊，呢個寫波啦，好悶。我哋寫翻啲中文解釋落去啦，冇乜所謂嘅，因為全部都係瞓覺樣。波多寫悶喺度啊。 16個俾我嘅，全部人都會漏數量。 tired 係咩意思啊？好攰，好攰。我講嘅數係有冇你寫咗幾多個啊？有啊。跟住我哋 lazy 係懶。懶，咁翻得，問你哋3個一樣嘢，佢俾你嗰啲資料好嘅。得等多陣啊。下一個開心係 happy，hungry，係啦，肚餓 hungry。 unhappy，話晒所有評論嘅位置。係啊，跟住下一個係 nervous 啦，然後下一個就 unhappy 啦。 happy 唔係 sad 咩？咁樣還 happy 啊上面我讓冇咁去寫 sad 啦。黃花帶嗰度郊外遊活。咁你又講 unhappy？好地上嘢。呢個係咩啊？ first 係 thirsty 係咩意思啊？口渴，好厚，係啦，口渴。tired 好攰啦。好攰，呢個咧雞腿。眼入面得錢嘅。靜地欣賞。貪心三唔食 greedy，寫貪心落去啊。啊快啲寫。長。好勤力。晚上。 ，hardworking，係啦快樂，hard 地 working。飛舞。我福咁個花花雪，這裏鳥語花香，真美麗啊！好啦，都有 helpful，畫咗幾多？係啦，幫人。同埋拖紅鬼，紅鬼 helpful 啦，跟住對人好咪 kind 咯，善良啦。親啊， 3個。我寫善良喺度啊。啊，好。咩啫？快寫。楊萬里。波係悶啦，窮係好窮係咩啊？人破係啦，波。專名我號聽埋先寫翻啫，呢間專名號唔使的，萬里得啦個唔使聽名嚟嘅。做第幾版？咁嗰個位置我唔會其講埋第3版，楊萬里講埋第4版。呢個嘅意思，我要強調，包括我同一同事呢一個人。你4版我都做介紹到爭兩題，做埋佢啊。哦，咁所以我會唔會用國字悶寫不清？悶啊。
對不起哦，我記得一首詩，但 I feel 對不起。得啦，真係如果好啲。係呢啲嘢係量同本啦，寫埋。作品，可以表示就係咩嚟㗎？作品作品嘅名稱，即係佢嘅詩名。我哋學緊。好啦，詩名要加咩標點？好，跟住我哋後面嗰版，圖譜。冇我睇翻第一版先，呢度係 page 幾定係 page 3？就得翻書點解唔係 A4 嘅？後。好啱加咩晒。默書默第3版。就啊，有冇問題？冇問題。到時我俾個中文解釋你，跟住你幫我寫英文字落去得唔得嗯， ？OK，咁我哋就去後面第4版。我上着要爸爸同媽媽帶我出去。我呢度咧就要填翻呢啲字落去啦，講完識噶啦嘛，全部字都係咪啊？去到。好，跟住呢度，I went to Happy Park with Primrose and Aunt Effie this morning. We had a lot of fun. 跟住 Primrose and I were very 乜嘢 about going on different rides 啊，佢 excited 係去唔同嘅過山車，真係玩啲遊行家，所以 excited。好簡單一個字兜個圈啦，好啦，前講有好多食物。好開心啦，it was really fun. However, we had to wait for a long time to go on each ride. 博 Nothing to do，係啦，好無悶啊。We were bored because we had nothing to do。揀咗未？間咗。我 Primrose got a chance to feed the dolphins in the afternoon。咁晏晝啦，有機會可以餵海豚啦。She was 乜嘢 because it was the first time 啊。Her palms kept on sweating。嗰個寫 palms 係手掌。田總後屈。喂，唔好壓腳跑咧。講咗個大詞，然後隻手一直都流緊汗啊，佢好咩啊？ Scare 熱咯我，scare 講出嚟。好熱，上面有耳隻。用第一次接觸海豚，好驚呢個未到驚，好咩啊？只係afraid 唔係 afraid，意思。 nervous nervous 係啦，佢好緊張，冇好啊。因為第一次接觸未到驚啊，佢只係隻手心流汗啫。OK，I didn't feed the dolphins，我冇餵海豚。I thought the dolphins would bite me，咩叫 bite 咋？驚佢會咬你。係啦，咬我，幫我寫個咬字。咁我好咩啊？所以驚我好驚，今次我都係驚，我連餵都冇去餵佢啊。 afraid 係 scared 定 afraid 啊？係 Afraid 好，跟住 it was a hot and sunny day，一個好熱又大太陽嘅日子啦。係啦，幫我圈住 15 bottles of water，佢乜15杯水啊，真係好口渴啦。未，所以要加上啊。冇錯。呢個係 hungry，點解 hungry 嘅？因為因為 A 啊 big meal 係啦，都 hungry。好，跟住下面啦，第一個早好，咁我哋就做晒啦，未做晒啦，sorry，仲有7、8題睇唔到添。好啦，Primrose wanted to stay at my home overnight。咩叫 overnight 啊？佢想一晚係啦，想過夜啊。But Aunt Effie say no，佢唔得啊。咁 Primrose was 咩？所以佢喊啊。面刀跟一個逗號。 set 上面有聲係咪啊？嚇係啦，佢圈住 cry，好開心咁樣，因為佢好 sad 啦。後面係螢火蟲好開心邊度 cry 啊？到飛舞。I told her not to cry，叫佢唔好喊啦。And promised to play with her again soon。咩叫 promise 啊？動物。 insect 係啦，幫我寫承諾。動物。好啦，句式似唔似啊？ I had a great day。冇錯，中間用開始做，開始做。記住 I am very 咩啊？要瞓覺啦。個覆句係 Tired 係啦，跟住 tired 啦。要有死逗號。對好啦，分號後面嗰一句點會？好，咁就搞掂啦。上個禮拜。科學嗰啲啊，等一陣，我做晒。播先。